行路10分鐘就可以去到3畝嘅單位，而且咧20零個就可以輕鬆上車啊！主人台見到嘅話就係我哋賢能景觀啦，而且呢套單位咧係144方，全部都係南北對流嘅戶型嘅。咁我哋北向嘅陽台咧都係睇到我哋賢能景觀啦，仲可以做到洗衣晾曬嘅。景觀陽台就睇景啦。嗱，呢個就餐區嘅話，一次容納10個人都係相當 OK 冇問題。我哋開間去到成5米嘅開間，非常之闊落啊！嗱，交付標準嘅門咧係俾到3七開嘅中間門俾到大家。呢排咧 send 埋我哋嘅儲物空間都係夠嘅。我哋嘅廚房嘅話係數之數得，見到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嘅。樓下嘅話咧就有到港澳嘅直通巴士啦，揸車10零分鐘去到我哋嘅3大口岸都相當便利嘅。3間房咧，2間房係朝北嘅，1間房係朝南嘅，可以作為你嘅仔仔女女房，亦都相當 OK。主人房最讓我驚喜嘅係，除咗套間數埋浴缸俾到大家，仲有一個超大嘅主人房啊！放低2米嘅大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地，相當之闊落。睇到嘅仲係我哋園林景觀啦。所以呢套戶型嘅單位呢，行路10分鐘就可以去到3畝啦。一個油門嘅功夫呢，就可以去到我哋3大口岸，樓下就有直通港澳嘅巴士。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可以後台私信我，係於梅點個關注，帶你睇樓。